Hello， Hello， Sandra。我哋呢度係咪好舒服啊？我哋仲係喺巴黎啊。呢個草皮咧，好似人哋外國嗰啲 garden 咁樣咧，好舒服，好 peaceful。係啊，好勁啊！仲要行樓梯啦，同埋有啲咧，你有冇見到嗰個熨斗咧？係一個真係鐵嘅熨斗啊！我嗰啲要擺炭嘅，嘅，係好勁，好經典呢件事，好好正，好正，好正。係啊，好舒服啊！今次咧，啱啱有個朋友仔咧就問我，其實你點解無端端同阿 Wendy 走去搞一間養生館嘅？因為 Wendy 自己有自己補習社啦，咁我之前又做開其他嘅 treatment 啦，就未必需要有個地方嘅。咁點解會搞一間咁嘅養生館咧？今次有朋友問我，不如你講下。都幾好啊！呢個問題，因為成日都有人問我，你明唔明做開補習，做咩無啦啦搞啲咁嘅嘢啊？咁樣咯。嗱咁嘅，其實我覺得我同阿 Sandra 都識幾年啦，都係因為我哋啲心理課程啦。咁大家都有信字嘅，其實我哋講開唱錢好唔好？因為咧，佢咧就知我咧有好多人債，即係有啲人債係人民幣啦。咁就久唔久就揾我唱喎。咁咧有時咧唱到咧，我晏晝唔得閒咧，佢都唔理我啦。我趁幾千蚊啊，叫我轉咗錢俾我先喎。跟然後咧，我見到咧夜晚放工咧先轉翻俾佢。佢哋就覺得咧，大家好有信啦，嗰個關係啦，係嘛？佢都唔怕我啦，轉咗錢俾我先。咁我又開始好奇咯。你做咩成日唱錢啊？咁原來佢咧就話好正啊！我喺大陸咧精神啊，好舒服啊咁樣。跟住佢就帶咗我上去。咁我上咗去之後咧，我哋覺得都好 OK 喎。我哋都好想喺香港咧做一啲咁嘅事情咯。因為其實最主要咧，我哋點解會去精神咧？因為我哋有時咧幫人做 treatment 咧，我自己幫人做一啲調頻嘅 treatment 啊，或者幫人去傾偈嘅過程裏邊咧，有一啲能量咧，始終好似消散唔到，同埋身體比較勞累。咁我發現咗咧，原來精神咧，用中藥精神咧，係可以幫個身體咧係可以拆解咗一啲我哋睇唔到，但係附喺我哋身體上面一啲能量嘅狀態。咁我發現咗之後，我覺得哇好正，咁就去做啦。咁跟住咧，阿 Wendy 帶佢上去之後，喂，成日長途跋涉走嚟大陸做，不如我哋搞緊喺香港自己做啦。咁就係因為咁咧，我哋就要將呢件事發生咗喺香港啦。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個過程我哋都好多恩典嘅，真係好特別嘅啲安排啊！由揾係地方開始啦，開頭咧冇頭緒揾邊度，真係好似突然間有個靈感 idea， 望一望個 Facebook 嘅 marketplace 就出咗一間喺太子而家呢個地方嘅一個樓盤出嚟，好特別嘅。即係成個過程好多恩典，好多去鋪排啦，好似推咗我哋行咁樣。係啊，咁有成就我哋咁咯嚇。咁其實做呢一年咧，其實都好感恩 Sandra 嘅，因為佢真係完全係打理晒成個中心啦。無論大細嘅嘢咧，都係佢管理啦。咁一路咧，佢都喺度更新我哋自己嘅技術啊。即係咁，我哋去到最近啦，我哋就睇呢件事。原來咧咩叫身心靈咧？對我嘅認知啊嚇。原來身咧，首先咧拆低身體嘅殼先，你軟咗啦，你願意打開啦，你個心咧先至可以出到嚟，然後先至可以咧叫做修復到你個心靈啊，安撫到你個心靈啊，甚至乎你再強大啲，你將愛發出嚟啊！呢種能量咧，你睇唔到，但係咧係好有力嘅。即係正如好似一陣燈，本來係好光嘅，但係俾我出邊好多布啊，或者唔同嘅嘢啊、樹葉啊、塵埃遮住晒，嗰個光就發唔到出嚟啦。咁我哋嘅身體就係有時可能傾偈個過程嘅意識啊，由細到大啊，社會意識啊，去包住咗我哋自己本身裏邊嗰份光、嗰份愛啊，咁包住咗喎，咁係分唔到出嚟，咁我覺得好可惜。咁我哋本身自己我哋知道啦，透過呢個旅程裏邊，我哋知道咗，原來我哋本身就有嗰份光、嗰份愛，點樣可以協助每一個人都去打開翻呢個能量出嚟咧？咁所以咧，我哋一路去 tune 我哋自己，點樣去將呢件事可以落實到協助到更加多人，除咗身體之外，點樣令到佢哋都可以發光嘅？咁我哋所以一路喺度 tune 緊嘅。所以呢個過程，呢一年嘅過程咧，其實生意講真係好似都係起起落落啦，即係一般生意都係咁嘅。咁所以但係我哋好有信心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做緊嘅事係真係協助到人，亦都協助到自己。因為透過協助人嘅時候，其實都係協助自己，因為大家係一體㗎嘛。係嘛？做福生命嘅。
咁我哋而家咧呢度突然間咧開始落雨啦，咁我哋可以下次再見啦。好我哋要移師第二個位置。好，拜拜拜拜。